而家號稱係中山回報率最高嘅一個公寓啦。呢個單位咧雖然係公寓啦，但係咧佢係可以明火煮食嘅，就講地段。咁呢度嘅話，旁邊就係輕軌站，旁邊係已經開咗嘅海亞繽紛係用緊㗎啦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咁今日同埋 May 姐嚟到中山南頭航康首府呢邊㗎。咁我哋簡單咁了解下呢個地理位置。身後咧就係南頭站啦。咁由呢邊咧，你可以直接咧去坐一個高鐵啦。由呢邊咧去到廣州南咧，大概咧係10零分鐘咧。咁另外咧，旁邊咧就係一個海亞繽紛城啦。呢個海亞繽紛城咧，而家咧就係已經係使用當中嘅。以前咧成日講話睇下幾時開業啊，而家咧係使用當中啊。行街買嘢食飯，你嗰條馬路咧就有噶啦。係，同埋喺呢度過去咧，淨係步行就 OK 啦，就唔需要話我要點搭車啊，點樣轉車。同埋你喺海雅亦都可以直接搭車翻到香港，亦都係比較便利嘅。咁啊呢邊而家咧喺度大劈價嚇，而家號稱係中山回報率最高嘅一個公寓啦。事不宜遲，我哋馬上去了解下。咁咧，我哋首先嚟睇下呢個51平啦。呢個51平咧就係之前據說咧就係5個房嘅嚇。咁啊而家咧有個驚喜嘅價嚇，之前賣嘅價格咧50幾萬又有，60幾萬又有啊。但係今次咧就俾一個好優惠嘅價格，不如我哋先睇咗先好唔好？睇完再同大家講個價格優惠到點樣。咁我哋入到嚟啦，就係一個廳同埋餐廳嘅位置啦。但係喺門後邊咧，大家要記住啊，佢呢邊咧就係可以做一個鞋櫃嘅位置，做得一個好好嘅一個收納作用嘅嚇。呢個做一個訂製嘅話咧，會相對嚟講實用啲。咁呢一邊咧就有一個衞生間，咁佢好咧就好在點樣咧？呢個衞生間 OK， 大家可以睇翻呢個乾濕分區嘅位置係比較大嘅，出邊亦都係 OK 嘅空間感。咁另外啦，呢個單位咧雖然係公寓啊，但係咧佢係可以明火煮食嘅。我哋可以睇翻，佢有一個獨立嘅一個廚房喺度嘅。嗱，廚房呢度咧仲有一個明窗俾到大家嘅。咁啊，當然啊，雪櫃位啊多啲全部都有嘅爐灶嚇。咁啊，睇翻你自己中意啦。咁啊，唔係話好大，但係就樣樣都有咯。如果你話你唔煮飯唔緊要，對面就海亞繽紛城啦。冇錯，咁啊呢邊咧就係一個小公寓啊。咁啊有個中空廳嚇，呢個中空廳咧就4米半高。咁啊其實咧都顯奢華嘅。另外啦，大家可以睇翻啦，呢邊咧就係一個房間。咁如果有啲朋友話，我唔想去即係呢太多房間啦，我唔想做房間。呢邊咧你可以做一個功能房都冇問題嚇，或者咧用嚟放電視啊，或者做個小型嘅電影院都 OK 嘅。之前真係有客戶咁樣改嘅喎，佢真係呢度做一個電影間嘅喎。冇錯。係啦，咁啊入邊呢度啊放部大嘅投影儀咁樣喎，係佢話舒適啲嘅話，香港佢係冇可能攞間房嚟做影音室嘅。冇錯，你話幾廿萬自己即係話咁當然啦，都要花少少錢行去做一個裝修。其實咧，你買個投影儀都唔係好貴嘅，再買個幕牆講緊都係幾千蚊嘅東西。咁啊但係咧，你會有喺度會有即係話同香港咧就有啲差距啦，係咪？咁呢個戶型其實係更加適合用嚟自住嘅，因為如果你話出租嘅話咧，相對嚟講就大咁少少，自住就舒適啲。首先，如果你用嚟出租咧，呢個回報率咧就並唔高但係咧你用嚟自住嘅話，幾廿萬嘅嘢，呢個咧你會更加之舒適。第二個咧，你可以改動得更加多嘅咁接下落嚟，我哋上2樓睇睇。好。咁我哋上到嚟呢個樓梯口咧，呢度有另外仲有一個空間嗱，好似佢咁樣做個儲物間會更加好用一啲，因為呢個係贈送嘅。咁呢個咧就係另一個房間啦，完全就贈送俾大家咁呢度做儲物間其實非常之好嘅喎。冇錯，咁另外呢一邊咧，我幾中意呢間房㗎嚇。你話做小朋友房又好，做客房都冇問題。最重要係呢度，佢有一個明窗嘅位置，成間房好光猛，冇錯，空間亦都大啦，做到衣櫃啊各方面嘅。你話如果公寓產品嚟講，呢一間房真心大，客房啫喎，唔係主人房喎。冇錯，首先咧我哋要知道呢個咧係朝南嘅一個單位，而家咧我哋賣緊嘅咧，而家我哋所在係2樓嘅啫，而家賣緊咧係5樓，即係話咧喺呢度仲要高幾層㗎嚇。我覺得個主人房咧係比較中意嘅，點解咧？嗱，大家可以睇睇鏡頭，帶大家睇睇呢個咧就係女士嘅天堂衣帽間。冇錯。講真啦，你話就算你買一間住宅嘅百零方嘅，你都未必有咁大個衣帽間。係。咁啊，另外咧，我哋睇翻啦，佢呢度咧可以做到3邊落床，唔使話哎呀冇地方去做衣櫃啊，冇地方去收納啊，覺得好壓抑、好壓迫。呢隻唔係一方，係唔會出現呢種情況嘅。佢喺中山北嚟講，呢套單位
應該話如果喺複式嚟講係贈送最多嘅單位嚟㗎，冇之一㗎啦。冇錯，咁我哋再睇翻啦，呢個位置，嗱，佢好奇怪㗎嚇，因為你市場上係冇咁多呢啲何家 Ken 話齋贈送空間嘅。佢好在一樣嘢咧，呢度仲有一個位置俾你做衣帽間或者放下雜物，而呢邊仲有一個比較大嘅衛生間。點解我話佢奇怪咧？因為你市場上冇啊，即係咁樣嘅設計係冇嘅市場上。就公寓產品嚟講，大家可以睇翻下呢個衛生間亦都係比較大。點解我話呢個戶型適合居住咧？因為佢樓上樓下都有衛生間，亦都有房。咁有啲朋友咧，即係可能話想買俾父母住幾十萬退下休嘅，咁你樓下有衛生間又有房咧，相對嚟講就好啲，唔使爬上爬落。冇錯，咁啊而家呢套單位其實咧，佢即係話你實際嘅一個使用面積啦，已經去到咗大概係70方左右啦。係，即係話你話100方嗰啲啊係人嘅啫，係咪？70方左右咧，呢個單位咧係肯定有嘅。咁另外再同大家講翻，以前呢套單位去賣嘅價格咧50幾萬、60幾萬有。而家大精裝修特價單位45萬就可以有交易啦，而且咧5月份就可以直接收樓啦。有興趣朋友可以馬上聯繫我哋。接下落嚟咧，呢個就係重頭戲啦。咁呢隻戶型咧就40平方啊。咁咧你而家有個驚喜價，雙鎖匙嘅單位啊，能租能住啊。好多香港朋友咧都係針對呢啲單位噶啦。嗱，咁我哋入到嚟呢個位置咧嚇，衛生間嘅位置，佢呢個衛生間咧相對嚟講咧，呢個位就剛剛好，咁你自己整個拉簾咁樣用就 O K 噶啦。係，佢呢邊咧就分佈啊比較分明嘅，即係話我咁講佢嘅設計啊。咁首先咧喺呢邊咧可以做一個客廳仔嚇，咁然後咧呢邊做床，最後咧到裏邊啦，裏邊咧就係做一個廚房嚇。咁啊呢隻戶型其實咧即係話佢而且個景觀仲係望小區園啦。冇錯，咁當然啦，我哋而家樣板間而家賣緊嘅5樓，咁啊高啲，咁啊高過晒呢啲平台嘅。咁其實我反而覺得呢個戶型咧，呢個位置係比較好嘅。咁佢個廚房個位同埋放洗衣機嘅位咧，就喺出邊呢度，就又可以自己關翻個門啦。到時咁樣嘅話咧，就唔影響你居住日常居住。係啦，你做個趟門啊，你自己中意下煮飯係嘛？係咁啊，你唔中意煮飯嘅咁啊，再即係話開闊佢做你一個空間都冇問題。睇你自己咯。呢啲咁嘅戶型咧喺市場上一層嘅租金大概1000到1200蚊之間咁啊具體就睇你自己點樣裝修啦，同埋你話我想快啲租出去喎，咁咪1000蚊咯。你話唔得，我仲想賺多少少，咁咪1200蚊咯。係，咁呢套單位咧，即係話如果你係一個上咗年紀嘅朋友，我個人建議咧就係你租下邊嗰層，因為唔使上樓梯上落啊嘛。但係如果我哋係年輕人咧，我建議你都上層。咁我哋上去睇下上層係點樣嘅先。係。咁佢上層呢度咧，如果租務市場嚟講係比較吃香啲嘅。點解咧？嗱，佢而家一上樓梯呢個位有個鞋櫃嘅位置，呢度就係一個入嚟嘅門口啦。咁啊，一般年輕人咧都會選擇上層嘅。咁如果你話出租咧，上層嘅價格一般係會比下層高出100到150蚊咁嘅幅度嘅。咁呢個就係佢個衛生間嘅位置嚇，呢個位置係比較闊㗎啦，好闊下嘅。咁啊，衛生間係比較大嘅。咁啊，再嚟啦！咁呢邊咧擺咗個梳化仔，呢邊一個床，咁啊呢邊咧就係廚房嘅一個位置。咁其實咧上下就係入門口嗰度咧有啲唔同嘅啫，其他幾乎上係一模一樣嘅。咁咧其實呢種單位嘅話咧，同大家講翻啦，喺市面上第一個比較少，第二個以前呢套單位咧賣即係話3到問啦，40幾萬嘅。係。而家呢套單位同大家講翻特價5樓30萬就可以攞落嚟啦。咁而且回報咧係好高嘅。咁同大家講翻有時候咧有啲朋友話你吹水啊個回報啦，嗱同大家睇翻呢個航康柏悅，而家佢嗰個租金價1950蚊，即係唔會低過呢個價嘅。咁我哋用1000嚟計啦，好唔好？係1000嚟計咧就1年。就係上下兩層就係等於24000，你30萬買翻嚟嘅話，咁啊就去到8厘嘅回報。咁當然啦，有啲朋友話，我仲有家私家電喺度啊，咁 OK，咁啊加埋落嚟咧，都係遠超5厘嘅回報嘅，係啊。冇錯，
或者我講個題外話啦，因為近期咧亦都有啲即係公寓產品嘅做咗個二手交易。咁我有一位客戶佢就問我，咁點解佢哋會買啲公寓產品嚟做投資咧？其實公寓唔係唔好嘅咩？咁樣講，我就問佢，我話好似呢啲為例，30萬一間，我買4間，咪82萬啦。冇錯。咁你一間一個月係咪2000蚊？我當最低啊，2000係咪？咁你4間，你一個月有8000蚊喎。你100萬，你放喺銀行，你有8000蚊利息，絕對冇。咁當然8000唔係實收嘅，因為你有家私啦，亦都有損耗或者有空置期。我當你唔多，一個月就6000。咁你100萬6000，你覺得你銀行俾到你咩？係冇可能㗎。同埋你呢啲係分開4間嘅話，你單獨賣，你唔中意你咪賣一間走咯。仲有一樣嘢，如果市場升，佢都係有得升嘅。跌啊，咁啊大家都跌㗎啦，唔使講啦，係咪？冇錯，即係同大家去總結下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排開呢個品牌唔說啦，我哋就講地段。咁呢度嘅話，旁邊就輕軌站，旁邊係已經開咗嘅海亞賓發係用緊㗎啦。咁另外嘅話，樓下每日有2班車直接可以翻到香港嘅，嚇。所以話而家呢個無論地段啊，或者你做住啊，或者出租啊，呢度咧都係好唔錯嘅選擇。最重要係而家。佢真係劈咗價落嚟，所以咧好適合即係話有啲朋友話我仲想觀望啊。咁我覺得呢度如果你30萬，佢冇得再跌啦，係咪？佢賣完5樓賣上邊嗰啲嘅啦，你賣上邊嗰啲肯定係價格會高啲嘅，但係你個用途你租都係一樣咁樣去租嘅啫。如果講出租咧，亦都有好多業主有個誤區，佢話我個單位開揚，我個單位又個景觀好，冇錯。其實你喺個出租市場上邊呢一個。係一個可有可無嘅一個優點嚟。冇錯，你上邊要租1200蚊，我呢度租1000蚊，我覺得佢會揀呢度。仲有一樣係，佢唔係2樓，佢而家係5樓。5樓係講緊咩啊？成10幾20米高嘅東西喎，我呢個係咪？所以人哋唔會覺得矮嘅。所以呢個咧，大家要即係話注意下啦，即係話同大家去中間。如果大家想揾個樓個公寓去投資或者自住咧，就想地段方便嘅話咧，咁啊，大家不妨去睇下呢度啦。咁啦，呢期節目咧到呢度就差唔多啦。如果睇完小朋友即係話對呢個項目有唔明白的地方，都可以屏幕下方留言。仲要記住，如果上嚟睇樓啦，記得撥打我哋嘅電話嚇。咁呢期節目就到呢度啦，我係 Ken，我係 May，我哋下期節目再見，拜拜。